今次我哋淨係用4種材料整一個好味、滋陰補腎嘅花膠螺頭湯。材料有花膠筒、紅棗2粒、豬展1件，呢度大約300到400 gram 左右。螺頭3粒，可以用急凍嘅，處理之前記得解凍就可以啦。首先我哋需要處理咗啲花膠先，花膠要將佢浸水等佢化開。呢個浸嘅過程需要1晚，所以我哋喺整之前嗰1晚就要做呢一個步驟。第2日開始煮嘅時候，我哋先將豬展飛水，記得係凍水落豬展。豬展飛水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做一個好重要嘅工作，將啲螺頭洗乾淨。可以見到個螺頭幾污糟，黑蚊蚊，我哋可以攞支唔要嘅牙刷將佢刷乾淨。清洗完之後，可以見到個螺頭係乾淨翻好多。我哋可以比較下清潔咗同未清潔嘅螺頭，佢哋嘅分別係好明顯。清潔完3個螺頭嘅時候，啲豬展都已經飛完水，我哋可以準備將啲豬展夾起。跟住我哋返嚟處理啲螺頭，啲螺頭已經清潔乾淨，我哋就準備清內臟。我哋喺個好似有條腸嘅位置，喺中間將佢切開，唔使切斷，切開一半就可以。切開之後，你見到呢啲好似內臟啊滑潺潺嘅嘢，我哋將佢唔要，同埋洗乾淨。清完內臟之後，我哋睇翻隻螺頭，唔會再滑潺潺，裏邊同外邊都已經清潔得好乾淨。跟住我哋清潔埋其餘2隻螺頭，跟住我哋可以準備將佢切片。睇翻3個螺頭已經清潔得好乾淨。點解我咁強調？係因為有時出街食，你見到個螺頭根本就冇清洗乾淨，所以有時我會寧願喺屋企整。講翻個螺頭先，我哋將佢切片，厚切薄切都冇所謂，因應個人喜好。切好之後，我哋準備飛水。記得我哋凍水落螺片飛水。飛水完畢，我哋可以滗起啲螺片。我哋飯煲煲滾水，就將我哋頭先已經飛好水嘅豬展放入去，跟住再將我哋頭先啱啱飛好水嘅螺片亦都放埋入去，跟住將2粒紅棗都放埋入去，跟住可以煲2個小時。跟住我哋可以處理花膠，首先放2片薑喺煮滾嘅水裏邊，跟住將我哋早1晚浸好嘅花膠放入啲滾水裏邊。跟住我哋將佢煮30秒至1分鐘，就熄火，冚蓋將佢焗住。記得熄火，我哋只係將佢喺熱水裏邊浸住啫。而家個湯已經煮咗2個小時，我哋可以將頭先同樣浸咗2個鐘嘅花膠倒埋落個湯裏邊煮多半個小時。所以呢個湯大概係煮2個半鐘，淨係螺片煮2個小時，再落花膠煮多半個小時。已經煮多咗半個小時，我哋開煲睇下。啲花膠已經煮到腍晒，螺片亦都係一樣。跟住我哋落少少鹽調味，因為頭先我哋煲個湯嘅時候，我哋係用清水煲，我哋冇用一個雞湯做湯底。因為1，我希望少油少鹽；2，我哋落嘅材料已經好足夠，個湯已經好夠味。我哋睇翻個湯嘅顏色，都見到其實係唔需要落雞湯。落完鹽之後，我哋可以夾啲材料上嚟，同埋準備滗個湯。我哋望翻個湯，4個主要嘅材料花膠、螺片、豬展肉同埋紅棗就喺晒呢一度啦。跟住我哋滗埋啲湯上去。呢個花膠螺片湯只需要4種材料煲2個半小時就可以完成。煲呢個湯最緊要記得螺片煲2個至2個半鐘就差唔多，花膠唔好煲多過半個鐘，如果唔係好容易會煲到溶晒。如果想睇多啲我哋嘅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